懷內見外，不必太認真。最受歡迎嘅新人獎啊！係，我哋有請羅技。羅技請上嚟啦！做咩啊？做咩啫？新人啊！做咩咁驚訝？係啦，做咩啊？冇新人獎，邊個係我㗎？唔係，我哋請你上嚟頒獎啊！頒獎啫，你鎮定啲。不過有獎我攞㗎，有獎我攞㗎。係啊係啊，希望你一陣有獎攞啦。但係而家咧就要請教下你啦，有冇啲咩板斧可以教下台下啲新人，可以好似你咁樣越嚟越 fit？我話明新人，有咩都要新啦，新形象啦，新歌路啦，乜嘢都要新。你睇吳君如而家做咗歌手以後咧，成個樣唔同嘅新人一樣係嘛？將屋企瞓覺衫拎齊嚟着晒咁嚟亮相㗎啦。你都係啊，我都見過你着嗰啲咁嘅嘢上嚟亮相㗎。着咩啫？我今日冇着喎。今日好啲。咁啊，就算歌名都要新㗎喎，係嘛？新鴛鴦蝴蝶夢啦，咁你講唱到好似包青天咁喎。乜都要新，咁唔怪得知嗰套咩新不了情係咁賣得啦。係啦，新馬師曾今日做咗慈善靈王。係喎。嗰啲咩新咩嗰啲社團咪越嚟越受歡迎係嘛？我哋冇講嗰啲唔得係嘛？嗰啲唔得。好，咁啦，我哋即刻嗱咁樣啊！我哋先公佈咗嗰三位最高票數嘅三位啫。好啊，係嘛？不分啊，不分排名不分先嗱，我請上嚟啊！係女仔㗎，我先係女仔嘅。排名不分先，係啦。排名不分先後嘅。未分啊！黃興平、楊采妮請上嚟先。呢三位咧就有機會咧得到金銀銅獎嘅，咁但係邊位得到邊個獎咧？上嚟自有分曉嚇。係。冇得趕，冇得吹㗎，佢哋係慢慢行嘅，著啲嘢衫靚啊嘛。年步山冇辦法，係冇辦法，冇好啦，好，邊位得到銅獎啊？好啦，咁啊可以宣佈啦。逐個揭曉咯喎。銅獎嘅係黎姿，恭喜。好。銀獎嘅係黃興平，咁金獎得主即係唔使講啦，就係楊采妮啦。恭喜晒！好啦，有請三位，恭喜恭喜，恭喜晒你哋，預備一下。羅技啊，你唔好行開喎，你喺度咧真係指點下佢哋。仲有男新人㗎嘛？男新人應該頒俾我㗎啦啩，係咪？咁啊一陣間截至。一陣間截至，不過而家咧我哋都要真係考驗下呢班最受歡迎嘅女歌手新人佢哋嘅即係功力如何，好唔好？我哋聽下。好，聽聽先。再一次恭喜三位新人獎嘅得主啊！恭喜晒，繼續努力咯喎。羅技啊！繼續就要我頒獎啦，我仲以為男係我啲，都係咧請佢哋三位上嚟，都係不分先後嘅，係不分先後，先請三位票數最高嘅獎嘅三位朋友咧係鄭嘉穎，請上嚟啦，吳奇隆、胡始朗、馬俊偉，好，有請三位。嗱，而家咧，咁而家排名係點樣樣咧？排名咧，我都好緊張。銅獎係馬俊偉，恭喜你。銀獎得主，獎係鄭嘉穎，恭喜你鄭嘉穎，恭喜！獎唔使講啦，係啦，吳奇隆，聽唔聽得動啊？聽得動，恭喜恭喜！恭喜三位，請過去準備啦。咁喺度咧，亦都好多謝羅技咧，幫我哋頒咗呢個新人獎嘅，多謝晒，喂，送翻首花俾你。哇，好啊好啊，多謝晒，我獎品今晚嚟，係啊，多謝你，多啲指點下啲後輩咯喎，多謝晒，俾啲掌聲，我哋嘅親愛嘅羅技，好啦。